大家好，今日又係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哇！呢條咁密色嘅係咩嚟咧？哇，幾靚呢粒！哇，兩隻色嘅一粒珠入邊有。哇，睇下呢度都係幾靚、幾猛、幾閃。咁呢條係咩嚟咧？係老礦嘅超七嚟嘅，係啦，係咪都好少見咧？呢啲色係啦。咁咧，超七嚟講有咩功效咧？咁其實佢功效比較全面嘅。因為佢有7種唔同嘅水晶啦，混合埋一齊嘅，係啦。咁當然係天然嘅混合啦。咁咧主要係財運啦、健康啦、姻緣啦、人際關係啦、辟邪啦，都可以喺齊度噶啦。所以你要咩功效嘅佢都有。咁所以其實咧可以就咁帶一條已經 OK 噶啦。其實係啦。當然啦，要辟邪嘅話，就當然要淨化翻啦，淨化翻先好帶翻去右手，因為右手就係我哋辟邪時候用嘅，係啦。因為咧，通常我哋左手吸啦，吸運；右手出啦，係出啲唔好嘅嘢啦，出啲衰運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度下呢條嘅 size 先啦，9.9M，係啦，9.9M，哎，9.9真係，係啦。好啦，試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先，係啦，戴上手仲靚啲添，啲色幾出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就係叫做超七啦，係啦，老礦嘅超七。咁咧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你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